文具鋪啊，竟然有文具鋪，香港都好難揾文具鋪咯。哇！伊朗國旗文具鋪，呢啲文具應該都係中國做㗎啦，我哋祖國做㗎啦嚇，係咪英雄排筆啊嗰啲嚇？英雄排筆啊，係咪咧？唉，電腦啊、計數機啊、file 夾啊，香港都冇人用咯。哦，紋身點樣先？嘈！哇！啲人不緊坑渠水嚟淋花，坑渠，哎呀！啊，你about English yes? and be careful about your cell phone. Or somebody grab it? Yeah. 啊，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佢話叫你小心喎，治安唔係咁好啊，俾人一嘢搶咗手機啊！係喎，真係我攝影師你都穿住嗰個指環喎，你搶咗手機你大鑊，你撞到人啊！係啦，好啦，呢度咩咧？哦，呢間係伊朗油管啊，石油管嘅通訊部啊，呢間好啦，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OK，偷偷嘅。